中的這一秒同行，隨着風可聽到心跳，在耳邊，在風中多麼飄渺，我甘願相信這一秒半秒。今日假尾嘅一天，點解覺得前面怪怪地嘅？哇！終於收工啦，落車。當睇唔到呢位培根頭嗰陣。Give me the open the door！ 快啲啊！你快啲開門啊！之後我即刻幫佢開門。等咗20分鐘仲未嚟啊！哇！我中咗！呢個快，你中咗呢架嘢？黐線，真係傻標司機嚟嘅。中力喎！黐線。我直接走啦 ！My God！ 喂！中裝。後面就係傻標司機威脅我嘅生命。忠告：珍惜生命，遠離喪標。唔好走住，仲有嘢睇。You are my sunshine, my only sunshine. You make me happy when skies are gray.